呀，考得幾緊要？有未食藥啊？未食藥，而家去食，拜拜。嘿呀嘿呀嘿，嘿呀嘿呀呀嘿呀嘿。早晨，早晨，我哋呢班老頑童又出發啦！早晨，去邊度玩啊？去邊玩？啊，今日睇小欖菊花。係啦，咁啊而家去食咗早餐先，去賞菊花。賞菊花，老坑賞菊花。女人賞菊花，男人採野花。咁我哋一下食個早餐先，食完早餐就搭車過去菊花節。我哋終於到咗啦！而家咧，我哋喺小欖呢個菊花展門口等買飛，另外嗰部車仲未到，要等埋佢啊！買埋飛就可以參觀下啦。今日平日就冇咁多人，應該咧就好行啲嘅，因為聽聞咧禮拜六日咧都比較繁忙。我哋今日咧就平日，所以冇咁多人。班女士都仲未到。都齊啦！我哋去買飛，揾你哋買飛啊！我哋想買飛啊！你問一問佢先，我哋問一問佢先。嗱呢度素描買唔使咩嘛？我諗素描買咯，係啊，數碼咪得。係啦，我哋70歲嗰啲要問一問佢點樣攞票喎？問一問你先。我哋入票啦，買咗2張票啦，而家入場。呢個啊？係啊，幾靚㗎張票都，係咪？你有冇啊？我哋呢啲免費嘅。你喺嗰度老人家免費啊？老人家免費。老人家免費。係啦。係啦。呢度包包都要過支嘅，包包錢過支。OK， 行得。入到嚟啦，第一個花群，記住入去啦，好靚啊！睇下點樣菊花展先。哦，係啦，哇，好 sweet 喎！得未啊？我影過有啲層次感喎，有啲。哎呀，阿蝴蝶妹妹嚟啦！哎呀，考得幾緊要？有未食藥啊？未食藥，而家去食，拜拜。嘿呀嘿呀嘿，嘿呀嘿呀呀嘿呀嘿。點哥，我讀 solo。啊好，嚟啊嚟啊！我又要翻去嗰隻前面咁啊，我清唱。起舞王信家，係。啊，預備啦喎，1、2、3。哎呀，嘿！呢個叫醉拳喎，醉拳嚟㗎喎呢個，你咪搞錯咗啊！飲醉酒啊！兩個未食藥，因為咁樣。成龍都係我教佢嘅，你都唔知。黐咗線啦，個玩到而家開始上腦啦，上咗腦啦，上咗腦啦而家。
揾個車仔啦，出去就20蚊一架啫，15蚊嗬。去路口接車。係啦 ，OK，拜拜。好。走你不上车，你跟他啰嗦。他怕叫啊，他怕叫啊，这不就？好。没这么好看的。哎，你都不知道噶啦。貴喎，5蚊一個。呢個送橫孔啊，即係5蚊一個喎。係啊，嗱冇所謂嘅。或者冇所謂，我哋拖啲的都係啲價錢啫嘛。係咯。你咁遠喎，10幾公里都係20蚊啫喎，一出路仲有冷氣喎。係有冷氣喎。係玩下啦，好賺佢喎。係咯。出去路口啫喎，5蚊一個喎，15蚊。咁我就搭的，篤。係啊，我哋搭的去10幾公里，都係20幾蚊啫喎，有好賺㗎。咁你打的30幾公里啊，就話。我哋去商場嗰啲啊，普通都係10萬蚊啫嘛。係咯，係嘛？咁樣計翻嚟，咁呢度遊客區，你俾阿叔賺啦。呢度係尖沙咀區啊嘛，呢度。係咯。冇計啦，俾條新鐵條頸俾佢抬咯。係啦，係貴㗎，係貴㗎。其實我諗本身嚟講，即係8蚊一架車都仲得。係啊，係啊。不過見我哋啊，第二次我哋嚟咧喺度作住本地人咁就得㗎啦。係啦，係啦。咁而家作咗個遊客冇辦法。哦，到啦。嗱呢度咁樣就幾好賺咧話。好啦，剎車。收馬。咁咪啦。點平呢？揾緊呢一間咖啡真係好正。啲老友咧就食晒啦，食飽晒啦。咁我訪問下佢哋好唔好食先。嗱，食晒啦，個個都掛住食啊，唔記得拍啦。阿添嫂，俾個評價，呢度好唔好食啊？哇！個餐都好食，而家個個都食晒。嚇！清一色。清一色啊！舐嚟，清咗喎。好正啊！係咪價廉物美啊？好正。價廉物美。又平又抵。又平又抵，係啦。係啊。又順嫂介紹嘅，順嫂正唔正？講唔講？如果話唔正都唔敢介紹啦。係啊，咪俾人轟炸佢啊！個個都話好好食啊！好食啊係。啊，咁我翻去咧補翻啲相片就 OK 啦。好食到咧，搞到咧有咩？係喎。你阿順哥冇乜貢獻啊，淨係識食。我個貢獻帶咗個秘書上嚟啊！講嘢。呢個內務秘書長啊。呢個真係好味。我哋食呢個全嘅。咁又係喎，又都有貢獻。你話我38蚊一份。係咯。邊有好多嘢嚟其實，食到飽又平又抵。咁咧留翻個地址擺翻喺度，喺個藝術欄嗰度咧，呢個可以推薦下。呢個係 Solo Espresso Cafe。好正啊！喺大眾點評可以揾到。Solo Espresso Cafe。咁我咧食飽啦，可以又要叫車翻嚟啦。而家就翻嚟開飯啦，嚇！哦，你走，開餐啦！咁好咩？咁咪係咯！屌媽豆，你喺度唱機啊？等食你哋就人哋嚟嗌人煮飯，你幾唔好意思啊？真係唔好意思啊！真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小廚。哦，你真係大細超啫！開餐啦！我哋今日咪咯，好豐富。其實你買翻嚟又開心，係啊，舒服喺度。呢個時嘢做舒服，又唔使驚蒸。係啊。北洲。煲仔飯、蝦菜同埋呢個所以其實咧，我串燒。哋啲飯咧麻麻地，我哋批1斤，你哋食飯嗰啲人一人攞兜唔使批㗎。好多熟。咁我哋而家嚟開餐。梗唔係一人兜啦，我一個人攞3樣。哦，咁啊係。其實原來唔係。呢
添嫂咧做薑汁撞奶啊，成日自己磨咧都磨唔到凝結嘅。今次咧有神幫我啊，有呢個淘寶精神，薑汁唔使自己磨㗎，原來有得淘寶攞落嚟嘅。我試下用呢個淘寶薑汁撞唔撞到？10次都冇，10次有8次都撞唔到。今次睇能唔能夠影低啊？一條條，佢㗎。唔好跌，唔好跌，唔好跌，唔好跌！成功咗啦！唔好跌！係啊，佢用嗰個嘢都 OK 嘅，嗰個睇到佢。哇！冇跌，冇跌，冇跌，影晒，冇跌，冇跌，冇跌，影晒佢，即係成功啦！成功啦！成功！冇理由唔得㗎嘛！好嘢，好嘢！柴定先，原來咧係要淘寶薑汁先。我都要我飲，晚晚要我飲椰奶喎，幾慘啊！好啦，傳遞去。得㗎嘛你先，傳出去，一人一碗嚟。我哋食完飯咧，阿添嫂咧終於成功咗薑汁撞奶，我哋有撞奶飲啦，有撞奶食啦。俾你撞到。係啊，終於俾你撞到啦！得啦，成功啦，有得食啊！我啲啊，甜品啊，飯後甜品啊！咁啊，食埋甜品咧，今日嘅所有活動咧就大功告成啦！呢碗咧就係純嘅薑汁撞奶。試下先好唔好？試下都話實得啦，點會唔得啫？柴快啲講啦，最大要柴定先。啊！我呢個薑好犀利，我終於成功嘅。好。有咩秘訣咧？多少少糖啦，爭少少糖。唔係點解唔夠甜嘅？冇甜味。你落少少甜喎。好靚喎，好似豆腐花咁樣喎。係嘛？係，我老婆咪入得廚房，出得廳堂咧。我未講啊！呢班人啊，呢班人啊，仲有你都有。我冇份啊！又要我煮，又要我洗，我整埋甜品啊！你問下你過唔過意得？過得㗎。呢度係邊個講情史唱情歌啊？呢個成日以為有姐姐，呢個唔講，爭緊啲甜。呢兩個咧又話唔夠甜，都話落少少甜。冇啊落少少甜，落少少甜就要。你知我老公糖尿病，我唔可以煮甜。你嗰碗唔落啊嘛？嗱，我薑汁點加糖咧？自己。好啦好啦，食埋甜品咧，今日個咧要早啲休息啦。今日玩足成日，好就今日咧就圓滿結束。下次有咩再玩過，再拍過俾你睇。多謝收睇，請多多支持，請訂閱、點讚、分享。如果有新片就即刻通知你哋，多謝晒。